我係錢剛。20年啦，我諗無論任何人受過咩傷，都應該忘記啦啩。但係我諗至少有一個人，永遠係唔可以忘記呢場災難。阿氣入嚟啊！你睇下，地震局已經有晒準備㗎啦。一有前震，我哋就知道源頭同埋強度，你唔需要咁擔心㗎。汪組長，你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啊？等到前震嚟嗰陣已經太遲㗎啦。我知，今日7月幾多號啊？27啊嘛，係啊，27號。雖然地震可能喺未來2日之內發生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咁輕舉妄動㗎。輕舉妄動，你知唔知個度嗰班人喐都唔想喐啊！一聽到北京話要震咋，就將自己都震落嚟啊！唉，佢哋都有佢哋嘅理由㗎。雖然中短期報告已經出咗㗎啦，但係邊有人好似你咁樣咁肯定北京一定會有地震㗎？反正都要睇前震㗎啦。我諗，所有嘢都要經過歷史嘅考驗㗎。哼，都唔知海城嗰次咪好彩。唉，好啦，我要翻去做嘢㗎啦。你唔係就諗住避下局長啊嘛？等陣，點啊？你通知你屋企未？咁你咧？3個字我已經通知咗佢哋，地震就係嚟嘅。得啦，我識點做啦。劉局長，咁我唔知啊嘛。劉局長呢度喺度咩？零閃心區緊喎，呢冇乜人咁形容咪得啦。係我知啊，但呢度有特笨咧。我明，你諗住平時係咩氣象數據嘛，揾到發生地震嘅地方，得啦，唔使急啦。今朝開個會，就發生前震之後咧，消防都疏散嘅。但咁佢證明係喺北京得，我明。嗱，你之前講咩？北京嘅屋會搖搖嘛？你知唔知北京係咩地方？北京冇咗正處地方，北京會係生產2啲嘅地方啊！嚇，有咩嚟擔保啊？所以嗱，未有證據發生，未有證據發生之前，我都仲要但我相信咧你今日用你錢擔保喂，我係國家地震局嘅耿慶國，我想揾賈雲。好嘅，請第一陣。喂，喂，賈生啊，有一位自稱喺國家地震局工作嘅耿慶國揾你。哦，咁啊，麻煩你幫我接過嚟啊。好嘅，等一陣。喂，阿國啊，係啊，揾我咩事啊？先問下我哋啫。哦，咁啊，我唐山呢邊咧仲未發現到啲咩喎，咁我諗就要搜索多幾日。咁就好啦。咁你而家做緊啲咩咧？揾緊前震嘅資料咯。咁啊，仲有咩事啊？冇咩啊嘛。咁啊，你要保重下身體咯。等搞掂單嘢之後咧，出去飲翻杯啦。我自己見啦。係咁啦，拜。喺嗰一日凌晨3點42分，大地震終於發生。事前並冇乜嘢前震。喺當時最痛苦嘅人，應該都唔係受難者或者家屬，
因為佢哋應該處於一個精神恍惚嘅狀態，只係感到難以置信。相對地，嗰啲本來可以有能力拯救其他人嘅地震工作者，佢要為自己無能而內疚，受咗自己同他人嘅責怪。等陣再講。你悶都唔記得生啦，係唔得閒生嘅。係咪要我去唐山走翻轉？唔使啦，小王都去咗啦，而且你去都係俾人打嘅啫。其實今日嚟，我係俾樣嘢俾你睇。呢隻錶係咪搞混你啊？佢老婆叫我交俾你嘅，隻錶已經壞咗啦，停咗喺地震嗰一下。佢點去㗎？佢棟樓冧咗落嚟，嚇死咗。我諗你都係時候翻屋企休息一下，已經3日喺度工作㗎啦。我唔攰啊！我唔想因為我嘅下屬啊，因為疲累而影響佢嘅工作，而且其他人都有佢嘅睇監。我唔可以啊！我已經令到無數嘅唐山市民喪失咗生命㗎啦，所以我呢個唔係你嘅責任，呢個我嘅責任啊！唉，當初我連地質係乜我都唔知，我就係擔任呢份工作。嗰時仲話未有證據確實之前係唔可以行動喎。我根本就係喺度怕事。唉，所以而家可以做到嘅嘢，只係幫人負上責任。唉，終於有機會出嚟鬆下啦！係啊！誒，記唔記得呢個公園啊？呢個公園啊，我記得細個成日喺度跳飛機㗎。好鬼，睇你而家都唔夠膽跳啦！好，我就跳俾你睇。都話咗你㗎啦，老鬼！唉，人老啦，冇鬼用啊！今晚有多嘢做。如果呢度發生地震，我諗以後都唔會喺度跳飛機啦。你估地震幾時發生啊？我諗1980年左右應該會發生嘅。我諗今年下半年就會喺天津、唐山、北京一帶嚟料㗎啦。睇嚟我哋即刻去揾徵兆咯。咁啊唔使，而家都仲容許我哋玩一盤跳飛機嘅。啱嘅。咦？新錶喎！哦，係啊，我老婆上個禮拜送俾我嘅，都幾靚嘅，你中意嘅，攞去洗啊！切，我都唔戴錶嘅。係咩？咦？呢隻咩嚟㗎？手鐲咯。咦？幾靚喎，好貨色啊！係啦。我翻嚟。你翻嚟做咩啊？你唔係應該死人地震局嘅咩？你可以警告你屋企人，點解你唔可以警告北京嘅人，警告唐山嘅人啊？對唔住。對唔住，我知你已經盡咗力㗎啦，但係我唔可以忍受犧牲人哋嘅性命嚟拯救自己嘅性命。對唔住。喪失至親嘅人，甚至係一切，無疑打擊係非常沉重。有啲人會選擇放棄自己嘅生命，有啲人會選擇逃避，永遠都唔會去回想。
有啲人會帶着傷痛、痛苦咁過一生。如果係你，你會點揀呢？嚟緊。咦，聽過叔？好耐冇見啊，阿哥。坐。最近點啊？冇啊，咪成日要翻到工行咯。生活都算過得去啦。唉，都已經過咗20年啦。係啊，時間過得真係好快。當日嘅受難者，我諗大多數都忘記咗啦吧。忘記？嗰陣時真係痛不欲生。如果唔係嗰個電話，我今日都唔喺度。電話？咩電話嚟㗎？我未聽過嘅。嗰日我大佬鬧完我之後，證明打個電話俾我，佢同我講多謝。多謝？多謝我救咗佢屋企人。救咗屋企人？哦，你話俾佢聽。佢嗰句説話已經救咗我，我下定決心，永遠都唔會忘記嘅。再諗，我訪問過好多人，個個都話唔想去記得，唔想去回憶，淨係想快啲去忘記佢。係嘅，時間真係可以沖淡一切。但係我諗回憶、經驗都唔應該被遺忘。如果唔係，佢哋就真係離開我哋。2、3 ，action！ 有督仔。你一係俾我食晒佢，一係你自己食晒佢。好啊，你食晒佢啦。最近點啊？